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芬。咁啊，上幾個禮拜真係好忙，忙到咧都冇出片，我覺得就唔係咁好嘅。咁啊，因為都好希望，即係之前都係想話，好希望每個禮拜其實起碼坐底記錄2-3樣嘢 ，which 係自己學到嘅或者自己知嘅，跟住進行記錄啦，進行分享啦咁樣。咁但係因為上2個禮拜就真係有啲嘢發生咗，比較忙。所以出唔到片，咁啊今日呢條 video 咧，我就想承接翻上個月有講咧，就講一啲叫做 IDP 啦，乜嘢 IDP，乜嘢 SP， 咩 OIDC、SCIM 咪講咗好多嘅。咁我利用 Opera 做一個例子啊嘛。咁啊有師兄就留言俾我就話其實咧 Opera 咧其實都唔係好多人用喎，通常多啲人用會用咩就 Azure 嘅或者 Microsoft 嘅 Entra ID 啦。咁有冇辦法去 share 下個 Entra ID 又點樣去配置啊？或者究竟係咩樣啊？因為唔平，係啊，我真係見到 Entra ID 真係唔平嘅喎。成9蚊美金、10蚊美金一個 user 一個月，咁啊真係成嚿水啦！咁啊一年一個 user 嘅話成千銀啊咁樣，咁但係有乜嘢作用咧？咁啊大家可以自己研究下啦。咁但係 anyway 啦，今日呢條片我想做啲乜咧？就係想分享翻啦，點樣透過 Azure 嘅或者 Microsoft 嘅 Entra ID 啦，去 integrate with Zscaler 嘅 C Identity， 咁啊從而去配置例如 SCIM 啦或者 OIDC 啦。可能之前有啲師兄會跳照比較多就係 SAML 啦，咁但係而家我上條片都講啦，其實而家就越嚟越多人就會用咩 OAuth 2.0就行 OIDC 嘅，咁我就想分享一次點樣做OIDC 行 Azure 上面嘅 setting， 其實就冇想象之中咁複雜嘅，不過有啲地方要注意嘅啫。好啦，咁我哋長話短說，我哋開始咯。好啦，咁啊，首先第一步我做啲咩咧？因為我最主要有2個唔同 domain 嘅。嗱，我喺 Zscaler 嘅 C Identity 嗰度咧，咁你會見到我個 domain 就叫 uncleok.com 啦咁樣。咁但係我會有另一個 domain 嘅，咁就喺 Azure 身上。咁你會見到呢一度啦，咁就係叫做 digitalera.com 啦，即係我 Azure 個 Entra ID 咧，我用我個 domain 咧就 digitalera.com。咁啊唔緊要嘅。係啦，即係呢個作為 IDP 啊嘛，係咪先？我哋個呢個 identity provider 就係 Entra ID 啦，咁 SP 就 service provider 啦，咁個 service provider 就係我哋個 C Identity 啦。佢哋兩個係唔一樣嘅 domain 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就會點樣咧？我就會喺個 C Identity 裏面，即係我透過個 SP 做 SP initiate。咁咩叫 SP initiate？ 咩 IDP initiate？ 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有條 video 講噶啦。咁我就會講到咩？就係話就縱使啊。我個 SP 嘅 domain 係 uncleok.com， 但係我依然能夠 leverage Entra ID 上面咧就係叫做 Digital Era 嗰個 domain 嘅，係啦。咁啊，但係我哋做少少動作啦，咁即係話俾個 SP 知啊，即係話俾我而家呢個 C Identity 知咧，呢個 service provider 知嗱。你除咗呢個 domain 叫做 uncleok 之外，嗱麻煩你啊，如果你見到有一個 domain 叫做 Digital Era 嘅話咧，你都要俾佢login 啦、authent 啦，跟住你自己走去揾翻Azure 個 Entra ID 啦咁樣，即係其實係有個咁樣嘅形式要做嘅。咁我就將之前舊嘅 config 我鏟咗底先啦。咁然之後，我哋所需要做啲咩就走翻入去個 administration 係啦，咁就要喺個 entitlement 裏面。所以你見到第二部分點樣咧？就係加個 guest domain 啊，係啦，咁就我哋 application 裏面啦，咁啊 environment 加個 domain， 其實就係呢個位置啊。咁你見到我而家個 domain 就叫 uncleok.com 啊嘛。咁我有一個新嘅 domain 我想加上去咧，就係頭先講啦，喺 Entra ID 身上係叫做digital era.com 咁樣。咁當然啦，如果你嘅 SP 同埋你嘅 IDP 係同樣 domain 咧，你唔使煩呢樣嘢嘅。係一做少一個 step， 咁但係我想講就係，就算你唔同 domain 都冇問題，係啦，咁 OK 啦。咁呢個係咪 set 任意嘅 domain 啊？咁梗係唔係啦，好似好唔安全啊嘛。咁所以我唔 tick 佢咯，我淨係 assign 一啲我指定嘅 domain 先。咁啊之後我哋就會撳 save。好啦，然之後第3部分啦，我哋就開始 set up 個 Entra ID 啦，按個 OIDC 嗰部分。咁當然啦，傳統上面裏面嚟講咧，我哋就可以喺 Enterprise App 裏面咧揾翻嗰啲，即係嗱，而家我哋喺 IDP 身上 Entra ID 嘛，你能夠揾翻個 SP 嘅。咁但係我而家就係自己 set 個 custom， 即係你可以感受得到由零開始點樣去 set 咯，點樣自己 create 一個 application 咯，唔複雜嘅，即係幾行掣嘅啫。咁所以你會見到我第一個啦，我就俾個名咧就叫做 C Identity 嘅 OIDC Custom 啦，係因為我自己 custom 去嘅。如果唔係，你可以用Zscaler 佢自己 default 個 apps 都得。咁然之後呢個 redirect 嘅 URL 啦，咁啊當然就我會行個 web 啦，係啦。咁啊 tenant 都係 single tenant 噶啦，都係 digital era 嘅 tenant。咁我就行 web 啦，跟住然之後我喺裏面就 paste 咗呢一個嘅 redirect URL。咁其實唔啱嘅，最好就要大家睇翻你自己喺 C Identity 身上究竟係邊個 redirect URL。咁後尾轉頭咧，我呢個位置咧，我會進行修改嘅。其實唔係呢個咩 OAuth 2個 callback。咁你會見到應該係下面嗰行啊，即係
咩 offend login o offend to cookie default， 咁呢個先至係真真正正嗰個 redirect URI 嘅。咁但係當然啦，你如果你話喂我點樣背點樣記咧，其實唔使嘅，你走翻入去 C identity， 如果你配置嗰下咧，你會見到佢嘅。咁不過我呢度就想話俾大家聽，你可以要咁樣去做 cross check 先咯，即係你話翻俾佢聽，究竟係邊一個係 redirect 嘅 URI。咁另外啦，我哋喺個 authentication 隔離咧，我就剔晒所有咩 access token 啊、ID token 咁樣啦。咁然之後我就撳 save 啦。咁呢個就係 authentication 就會完成噶啦。咁啊，一旦當個 authentication 完成咗之後，我哋下一步做啲咩咧？就要 create 個 certificate and secret， 即係個 secret key 啊。係啊，如果大家之前有睇我關於Opta 嗰邊點 set 咧，其實類似嘅啫。咁你會見到我呢度就 set up 咗個 secret key 啦，有個 value 有個 ID。咁其實我哋要 copy 咧，其實就 copy 個 value 嗰個嘅，唔係 secret ID 啊，即係轉頭會將呢一啲嘅配置抌翻落去個 C identity 身上。咁但係 anyway 繼續。咁而呢個 optional claim 啦，咁你會見到我個 token type 我會 base on 個 ID 啦。咁裡面我就會選擇例如可能有個 email 啊，跟住啲咩given name 啊、family name 啊、preferred user name 等等。咁我就會揀呢幾個嘅。咁你會見到啊，係咪同 Opta 邊好類似？係㗎。咁即係所以我哋設計咗嗰個authentication 個 redirect URL， 你抄翻落嚟，跟住 set 翻個 secret key。跟住就設計翻究竟你有邊啲嘅 token 要係個 claim 嘅，咁我哋就撳 add 確定。咁我呢個就俾4個例子俾大家睇啦。email、family name、given name 同 preferred user name 各有咩分別啊、用處啊？我相信大家問 AI 啦，咁啊 AI 就一定會清楚過我講噶啦。咁啊，除咗呢個 optional claim 之外咧，我亦都會有 group claims 嘅，係啦，因為我都想利用個 group 去做噶嘛。咁我就利用一個 group 啦，Asana application， 咁我有 group claims 啦，咁所以你講1、2、3、4、5，咁喺我呢個 setting 裏面咧，我嗰個 token configuration 咧就會有5樣嘢。好啦，然之後咧就跳翻入去 Enterprise Apps 啊，真係好搞笑，即係佢個 App Registration 同 Enterprise 咧就拆開咗嘅。我搞完咗 application 之後咧，我就要跳翻入去個 Enterprise App 裏面。咁但係呢個咧其實就會自動生成呢一個位置噶啦。咁我哋喺個 Enterprise App 裏面啦，咁你會見到我哋就 set 一個啦。然之後我哋下一步點樣咧？就當然 assign user 啦，係咪先？即係你諗下個想像就係佢係 IDP 嚟噶嘛。identity 個provider 嚟噶嘛，咁即係有人走去問 Zscaler， 喂，究竟邊個係 F1 digitalera.club 啊？咁 Zscaler 啲人唔識嘅喎，之後佢信咩？佢 trust 咧，佢淨係 trust Entra ID 嘅啫，佢將呢樣嘢抌俾個 Entra ID，咁所以你見到喺 Entra ID 身上，你都要話俾佢聽，喂，佢要收嘅係邊啲名啊，邊個 group 㗎啦，係咪先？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就 select 晒所有嘢 company 啊，跟住 user name 啊，係啦。咁啊，由於銀兩有限啊，所以我淨係得一個 user 嘅啫。咁啊，如果你見到有啲大型企業幾千人嗰啲咧，都幾貴㗎。你真係每個月都唔知使成幾多錢咁樣。咁好啦，咁啊，我哋喺 Opta 身上喺 Entra ID 嗰度完成㗎啦。咁所以第4部分你見到咩咧？係啊，冇乜嘢識㗎啦。就跳翻入去個 SP 身上，即係 C identity 嗰度啦，係啦，即係你揀唔晒所有嘢之後咧，我哋就要 create 個 primary 嘅 IDP 啦。咁然之後喺裡面啦，我哋就選擇翻係咩咧？就選擇翻，例如我先俾個名先啦。咁就叫做例如Entra ID 咁樣。咁啊 by default 叫做 status 咧有交叉，唔好問我點解啦，因為個 design 嚟嘅啫。咁我哋要人肉將佢 tag 翻着佢嘅。咁啊，即係你見到佢有個 tick 號喺度啦，而家。咁然之後就喺個 identity 個 vendor 上面就揀翻個Entra ID 啦，然 login attribute 好緊要啦，就係個 preferred user name。好啦，咁啊解完咗個 login attribute 係個 preferred user name 之後啦，咁我哋下面就揀選個 domain 啦。咁頭先我哋咪喺第一步裡面嚟講，我哋加咗個叫 guest domain 落去我哋 SP 身上噶嘛，即係話俾你聽，嗱，你除咗你自己 Uncle OK 之外啊，你仲要識得睇一個叫 digitalera.cloud 嘅。咁所以你喺呢個位置你會見到啦。咁所以我覺得真係 application layer 真係好神奇。我哋學 network 嗰陣時學 VPN 學 layer 2 layer 3咧，其實冇咁 magic 嘅。嗱，你見到 application layer 呢單嘢全部係 magic 嚟㗎。總之佢話得就得，唔得就真係唔得。咁所以你見到我 domain 裏面揀咗翻2個啦，即係換言之佢會收聽 OK 啲 Uncle OK 即係自己個 primary 一定冇問題啦。digitalera 呢個 domain 都得。好啦。咁啊，另外搞掂咗上面之後咧，咁當然我哋就要睇翻嗰個 metadata URL 啦。咁呢個喺邊度睇咧？其實就要走翻入去嘅 Entra ID 裏面。咁我哋已經 set up 咗啦嘛。咁我哋咧就走翻去又係 app registration， 即係其實sorry 喺個 property 裏面係咪咧？唔係喎，我哋應該要走翻個 app registration 裏面係啦。跟住然之後喺個 all application 裏面咧，咁我哋就會選擇翻個叫 endpoint。好搞笑㗎，通常你哋都兩邊跳啦 ，Enterprise Apps 同埋 Apps Registration 裏面睇。咁你會見到我一篤咗個 endpoint 之後咧，就去到尾二嗰行咧叫 Open ID Con 咧，即係我哋 OIDC 啊。
OpenID connect 嘅 metadata， 咁啊佢就好好咁樣啦。咁佢有行字喺度啦，咁你就照抄，係你需要將佢照抄，然之後 copy 咗佢 paste 翻落去 C identity 裏面得。一 paste 跟住 French， 好咁啊，你乜 issue 啊，咩 authentication endpoint 齊晒冇問題啦。咁然之後最尾嗰步點樣咧？就係 set 翻個叫做 client ID 同埋 client secret 咯。咁 client ID 係乜嘢？係梗係當然係我哋嗰個Entra ID 個 application ID 啊。係因為可能你有好多唔同 application 喺度噶嘛。咁對應於呢個 Zscaler 嘅 identity application 個 application ID 係乜嘢咧？就稱之為 client ID， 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咁啊 DE 字頭啦，咁我哋 copy 咗佢，然之後就 paste 落去。跟住，然之後我哋就揀翻個喺個certificate and secret 裏面係啦。咁我哋就轉頭我哋 paste 翻落去個 secret 嗱，我哋 check 先嗱。咁啊篤落係少少 certificate and secret 係就呢個位置就 value 呢個位置。咁我哋就 copy 咗 value 落去啦。咁然之後我哋 copy 咗 value 咧，我哋就能夠放翻落去個 C identity 裏面。OK 呢個位置 save 搞掂啦。所以你會見到成個 OIDC setting 就好簡單嘅啫。真係講緊幾分鐘咧，就你已經 set 晒。咁我哋就 verify 一次啦，睇下呢個 OIDC 係咪真係得㗎啦咁樣。好啦，咁我哋點樣做咧？就開個無痕包晒啦。咁啊 login uncleok.cs login.net。咁你就會見到我彈咗個包晒出嚟，即係呢個係一個 SP 接口嚟㗎嘛，係咪先？咁然之後我哋就用 long uncleok 嘅 domain 就叫 digitalera.com f1@digitalera.com， 我哋就 paste 入去，跟住然之後我哋就撳 next。哇，好似好靚仔喎 ，redirect 翻去 Microsoft 呢個位置裏面啦，係啦。咁當然有啲 setting 話咩 SP initiate、IDP initiate， 跟住 IDP initiate 又要揼翻條 link 嗰啲，我就冇 set 到嘅。咁大家有興趣時可以自己試下。OK，咁啊，然之後 login 翻 username、password、2FA 咁樣。嗱，你見到好合理㗎 ，JIT not enable 即係 just in time， 因為我根本啊喺 Zscaler 呢個 SP 上我都唔知有咁樣 account 喺度。咁所以我哋要做啲咩咧？就係呢個就只不過係證明咗個叫做 OIDC set up ready 啫。咁你都有做個 account 㗎嘛？咁你都要 provisioning 㗎嘛？之前我哋喺 Okta 身上就學咗叫做SCIM 啦。而家我哋就可以有兩款揀嘅。咁啊，一係就係 JIT 即係 just in time 係啦。咁我哋就 click 著 just in time 啦。咁啊有少少下面個 attribute 要填嘅，係啊，即係話就算。喺 Azure 個 Entra ID verify 咗之後，咁你都要將個 username 啊、password 啊，咁你都要 sync with 呢個 SP 噶嘛。咁我哋又 just in time attribute 就寫 email 啦。咁啊 user attribute primary email， 跟住然之後我哋又再撳多次 update。咁啊睇下呢個 just in time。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幾千人幾百人，你冇可能下下 just in time 個 attribute 噶嘛，真係做死你咩？咁我哋就通常要行 SCIM。咁但係你幾個嘅，你咪可以試下 just in time 睇 work 唔 work 咯，係啦，即係嗰個 user account 咪真係 provision 到咁樣。咁所以 SCIM 係有佢嘅好處，尤其是講緊如果你係，其實我覺得100人以上你都需要㗎啦，已經。如果唔係真係做死人嘅真係。好啦，咁啊然之後你見到我就 login 翻呢個 digitalera.com 呢樣嘢啦，跟住又揼翻落去個password 啦，用埋 2FA 啦。呢係啦，跟住睇下係咪有biometric 啊或者 time base 嘅 TOTP 啦。咁但係呢樣嘢都係嗰句啦，我會覺得其實呢一個只不過係 Zero Trust 嘅其中一部分，即係做緊個 user trust， 做緊個 identity 方面嘅啫。咁啊，之前咩係 Zero Trust 啊？咁啊，之前都分享過啦。咁你而家我哋淨係處理緊 identity 嗰部分。OK， 掂啦。咁所以你叫 sorry，there isn't anything here for you 係啦，啱嘅。因為你 login 晒成功晒咁啊，但係呢一個 user 你係冇 grant 到任何嘅 service 啊或者任何嘢俾佢，所以你乜都冇咯，係咪好 trust 咧咁樣？係啊，咁所以呢一度我哋其實下一步我哋可以睇到啫，係證明咗我哋 JIT 成功，OIDC setting 成功。咁其實我哋能夠跳翻入去呢個 C identity 裏面咧，你見到嗱第二行就係啦，咁又叫 guest user， 咁佢都可以好成功咁樣 provision 咗喺個 C identity 身上咯。OK。係啦，咁啊接住落去啦，我哋就要 set up 個叫做 SCIM 啊，即係話哇，你唔通你有50個、100個咧，你下下 just in time 做 decommission 或者 commission 咧，都做死人嘅。咁所以咧，我哋只要喺下面啦，我哋就踢着翻 SCIM 啦，然之後篤一下 generate token 係啦，咁然之後你有一個叫 SCIM endpoint URL 有個 bearer tokens 嘅話，你 copy 呢兩個，然之後就將呢兩個放翻落去你個Entra ID 裏面，其實就得噶啦。咁所以我哋又貼入翻入嚟。
咁但係咧，我見到喺 Microsoft 咧個 Entra ID 咧，佢係好似暫時係咪唔容許同一個 application 又配置 OIDC 又配置 SCIM 嗱？如果識嘅師兄或者如果知道師兄咧，可能留言話俾我聽啦，因為問就呢啲嘢問唔到 AI 乜 AI 都唔知點答你，我覺得係啦。咁你知嘅有用嘅話俾我聽，我就見到好似唔得配置嗰時會鬧 error，即係你個 application 又 set up 咗 OIDC， 然之後你篤個 provisioning 咧，你係乜鬼你都見唔到嘅。咁但係 anyway 啦，咁我哋就喺度我重新 create 一個叫 C Identity 嘅 application 喺度啦，係一個新叫做 application registration 啦，唔係 Enterprise App 裡面。咁然之後喺呢個provision 裡面，咁我就 input 翻個 tenant URL， 即係 from 我哋 C Identity 方面啦。咁我哋就 copy 翻佢先。係啦，我相信咧，你就算唔係 SP 唔係 C Identity 咧，你其他咧，其實個做法係好類似嘅。係啊，咁即係你就覺得哦，原來都係呢幾個步驟咁樣去 copy 下條 URL 啊，放下條 secret key 啊，睇下咩 redirection URL， 咁其實就得嘅啦。所以相對嚟講唔複雜。我當時學嗰陣時或者了解嗰陣時咧，覺得哇好複雜喎，點搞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一有個咁樣嘅 video 啊或者 hands on 過咧，其實相對嚟講又唔係好難嘅喎。所以你見到我揼完個 URL 再揼個 secret token 之後咧，我下一個咪試下 test 個 connection 咯，喂成功咯喎嗱。基本上就已經成功咗80%㗎啦。咁啊，接住落去點樣咧？由於係冇錢嘅關係啦，咁所以咧我裏邊就得一個 user 啊嘛。咁所以我會點樣去證明我呢個 SCIM 個咩 group 嘅 provisioning、user provisioning 係成功咧？咁其實我就唔 provision user 啦，因為每個 user 收我10蚊美金，我真係俾唔起錢啊。咁我就 based on user group， 係因為佢一啲 group 嘅話唔使錢啊嘛。咁我就 create 啲 group， 咁我睇下佢可唔可以喺 group 上面就 provision 到出嚟，從而去印證翻我呢一個叫 SCIM 係成功咯。好啦，咁啊點樣做咧？其實都好簡單啫，咪 Entra ID 裏面我咪自己任意 create 個 group， 跟住將我 F1 at Digital Era 呢一個 account 懟落去 group 裏面咯。咁啊，所以你見到啦，喺呢個位置我就 set 個 user group 先，然之後俾完個 user group 之後咧，咁我就撳create 啦。咁有一個新嘅 user group 啦，就叫 CPA user 啦，assign 個F1 入去咯，然之後 create 係啊，所以我呢個 account 淨係得一個 user 嘅啫，係啊，真係財困啊！好咁啊，我哋 create 咗呢個 group 之後啦，咁我哋下一步要點樣做咧？就係將呢一個 group assign 落去頭先我哋咪 create 咗一個叫做 SCIM 嘅 application 噶嘛，我哋就 assign 入去先。咁你而家見到呢度就有啲 group 裏面有啲 user 啦，咁樣。好，跟住加個 group， 好，再揀翻佢，係啊。咁啊，但係當然啦，而家其實科技變得咁快咧，呢一種咁嘅 skill set 或者呢種咁嘅技都唔知係咪叫技巧或者知識咧，其實好唔值錢㗎啦。我相信1個月後、2個月後又唔知變到咩樣，咁啊，所以都記錄低佢，唔值錢，完全呢啲 technical knowledge 都係唔值錢嘅嘢嚟嘅。好啦，咁啊，我哋搞晒之後啦，咁啊，然之後下一步我哋點樣做咧？咁啊，當然就開始要做翻個provisioning 啦，係啦。咁你見到我 user group 啊，咁我就加咗喺我呢個 C Identity 嘅 SCIM 啦，然之後撳 start provisioning。好啦，咁我就篤一篤個掣，咁就開始做 provisioning 啦。咁然之後，由於我要知道佢係咪真係 provision 到過去啊嘛，咁我就 verify 點 verify 咧？咪就係走入翻去 C Identity 身上，睇下佢見唔見到 user group。好啦，咁啊，今日條 video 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可以分享到點樣去配置Entra ID， 點樣去 set 個 SCIM 啦，同埋 OIDC 啦。No matter 你嗰個 SP 啊，你係咪用 C Identity 好？呢個係一個例子嚟嘅啫。但係其實個概念一樣嘅，即係大家你要只要記住，例如我要 set 個 OIDC 嗰陣時，我哋要 set 佢啲 secret 啊，要一定要搞啱個 redirect URI。我第一下開就 set 錯咗嘅，下面嗰個先係啱嘅。咁你揀咗 redirect URI， 跟住搞埋個secret， 跟住你個 token 裏面包啲咩啦 email 啊、domain link 嗰堆嘢咧，咁其實就成功啦。搞掂咗個 OIDC 之後，你咪又再搞下你嗰個SCIM 咯。咁 SCIM 都係 generate 香港咩 bearer token 啦，跟住又唔係頭先個 metadata 要 copy 嗰啲嘢咧，你搞翻掂佢，咁就 work 噶啦。咁所以裏面都無論係 Opta 上去嘅做法，或者 Entra ID 做法咧，其實真係好類似嘅。咁啊，當然啦，頭先講到可唔可以同一個Microsoft 嘅 app 裏面又行到 OIDC 又行到 SCIM 咧？我就試唔到啦。咁就唔知咁多位師兄有冇人試過，或者可唔可以教下我啦？好啦，如果有啲咩好啦，如果有啲咩 comment 嘅話，麻煩你喺樓下留言俾我啦。我哋下條短片見，拜拜。